打真啲先。咁佢哋就打緊 poker 啦。細佬我咧就完全唔識打 poker 嘅，我唔賭嘅。走啊！唔係大家都有傾係咪？開牌，我哋傾。咩話？好小事，依家即刻捉出嚟屌先。好小事，大哥成日都唔開台啦，我現在就屌你。我屋企人唔喺度，因為我而家可以講粗口。今日個直播講真有 JFFT 喺度，一定有粗口啦。我而家又屌你，我得一個人咋？屌你啊！成日講呢啲。又唔開台，又唔開台，哦屌你！我放一個禮拜假，今次翻到嚟之後，一半觀眾唔撚記得咗我係邊個啦，係咪啊？屌我唔開台，屌我開咗2-4日，開咗2年台，話我唔開台，嬲撚咗，做效果，唔好唔開心。啊？真㗎？真㗎？真㗎？放個假都唔得，到蜜月都未到啊！好大聲，好大聲！結咗婚之後冇休息過啊，冇度蜜月啦！真，煎皮祝福你知嘢，勁撚多嘢做啊！你幫我做啊？點解有冇？真係勁撚多嘢做，唔係講笑。我哋今日完咗直播之後，12點之後有一場即刻嘅，然之後聽日朝早開始有場即刻嘅，然之後禮拜二有一場，之後禮拜四有一場，好撚忙，真係好撚忙，我唔係講笑，所以我係好羨慕。我哋要搞結婚啊！真係。係咪你俾錢啊？細聲啲，你對住個咪鬧得㗎啦，你唔使對住我個耳仔鬧。我唔係對住你耳仔。哦，係你繼續啦。屌你老母啊！咁咩講？講咗成個禮拜啦。係咩啊？你再拉興我，你以後唔好出席添啊！你以後冇得出席啊！呢個邊個嚟㗎？我睇中文名唔記得㗎。咩啊？你唔需要知。OK。HK Man 話 Tiff 姐唔好嬲，多謝你15蚊 Super Chat，thank you。好似屌埋我，好似俾説話我聽咁，有冇啊？唔係。唔係啊，又喺度分化啊！嬲還嬲，但係唔好咁嬲。你講還講，唔好講咁耐得唔得？唔好講咁耐，咩意思啊？佢啊，哦，唔係，咁佢係當咗一個 meme 嘅，佢連名都改埋，知咩料我就係嘅？唔中意咯。唔中意啊，改名你啦。做乜情鬧我先？認真，你做乜情鬧我哋先？好正啊！屌多兩句喎，有人話。唔係啊，佢係嬲㗎，佢係嬲㗎，佢係嬲㗎，真㗎。2-3年冇休息過。唔好嬲，唔好嬲。我真係嬲啊！佢想喊，佢想喊。我真係攬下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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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攬下先。放個假要受你氣，你黐撚線啊！人哋都可以放1個禮拜假去軍訓啦。嚟，飲嘢。我結完婚之後去度個蜜月唔得啊？得，但係講清楚，我哋未到蜜月嘅，仲有㗎，我哋之後講翻清楚先。抵鬧的，講真，好少可唔係我俾人鬧，今次有少少暗啞底開心。講真，係人都知道咧，我同大哥為咗你哋做咗好多嘢，唔係太人都知道㗎，唔係太人都知道錫你㗎，哋啦，真係太錫你哋啦，真係唔係係對你哋人都知㗎。太好啦。次次搞完活動之後，我下次都係話我下次唔搞，下次我都搞。你自己諗下，你哋咧就講真係識出咁轉嘅啫。你來來去去有邊個我睇得多過1年咧？有邊個睇得多過2年？睇得多過1年嘅立即俾個 Tiff 姐扁平 emo 出嚟。YouTube 嘅朋友就是但打過啦。即係有嘅，我好珍惜你哋，我知你係邊個，我係記住你喺在眼內嘅咯。是的。但係你唔好情勒我哋已經盡咗我哋嘅努力，人就得2個啫，我哋。是，目前得1個添。係，目前得1個添。呢個係 kick 嘅。已經做到半死啦，已經做到白頭髮出晒啦。我真係啊！已經做到連私人生活都冇啦。嗰一日可能啲人會見到你個白頭髮嗰度，係咪？雖然你有戴，你有戴。冇見到。收起咗。YouTube 好慘，
唔係佢哋而家揈手有揈手，都係樹蔭加入 YouTube 花生油 ，thank you。我唔係想話我哋好辛苦啊，我係想話你唔好撚情壓我啊，你唔好撚喺度嘰嘰吉吉 Terrius 啊。嘅50蚊 Super Chat，thank you。多謝 Jerusalem 加入 YouTube 嘅花生油12個月，thank you very much。係啊，9月先嚟太遲，冇問題，慢慢嚟。唔想抄人哋， Thank 不 you 過永遠唔會遲啊嘛，係咪？係永遠唔會遲，加入 J 台永遠唔會遲啊！呢度都係 J 台，呢個都係 J 台啊！我可唔可以講多一句啊？係我話你知啊，我琴日喺度睇緊人哋個台 J 台嘅直播，我係話喂，人哋好撚開心啊，佢哋唔使睇 chat 㗎，我哋喺度做咩啊？真係你哋句你中意 TTS 嘅，我哋睇撚晒。然後喺個聊天室入邊，你講一句我哋覺得想回應嘅，我哋會讀。人哋唔需要讀㗎，人哋係刷屏㗎，洗版。I mean 刷片你都講得出，嬲到咁樣嘅地步啊！你把聲好八婆 Ben 臭，你個 icon 知啊！你個 icon 好白宮喎 Ben 臭 Ben。哦，由 Apex 時期默默支持到而家，多謝你。真係要 Tiff 姐開下炮先會引到啲人出嚟啊！頭先個聊天室係冇人噶，而家突然之間講好多嘢啊！佢哋。Terrius 50蚊 Super Chat，thank you。Edward 嘅10蚊 Super Chat，thank you。我冇發言，但 Tiff 姐唔好嬲。Tiff 姐唔好嬲啊！佢話 Good night 晚安，人加入 Peach 貓咪的奴僕 ，thank you very much。踏足地獄哥布林100大 bit，thank 哥 Tiff you。姐加油！我唔係同人比較，我冇得比較啊！人哋係前輩嚟㗎，你哋做咗10年啦，你哋做咗10年唔啦。係比較緊呢樣嘢，而係我係想講係你哋嘅留言我係睇㗎咯，是。係有唔係呢個 leisure 去睇咪咯。講翻清楚先，佢哋都會睇嘅，唔好講到好似我哋話佢哋唔睇冇呢個咁樣 leisure 去睇咯，因為佢哋冇即係因為佢去得好快哋應該係話佢哋係多數都係佢哋自己吃分，即係多數啦。如果人多嘅時候，佢哋自己吃分，所以佢哋將嗰個分 share 俾啲觀眾咁樣。就係本身我覺得我哋有分嘅時候，我 share 俾觀眾都好啦。但係我哋就係在意，我哋在意同觀眾嘅互動，所以我哋想理佢哋多過我哋自己吃分，係咪？係，多謝 Edward 嘅10份 YouTube 送訂 ，thank you。Terry 嘅50蚊 Super Chat，thank you，多謝支持。企鵝茶嘅150蚊，158蚊 Super Chat，thank you。Tiff 妹豬黑黑喎 Tiff 妹豬黑多黑謝。嚇！人哋可能女仔嚟㗎嘛？你係咪女仔啊？你嚇咁嘅咩？又唔係捉出嚟鞭屍，即係佢都未必係唔係問題，而係你真係唔好講咁多次咯。即係有陣時有唔好啲嘢講咁多次咧，你講一次兩次，我哋可以當睇唔到。你唔好講咁多次。你有啲咩唔滿意咧？你 DM 我哋，就唔好喺公開嘅地方喺度單打，唔知你做乜。係只多謝係冇開一個禮拜台啫。係然後放假又係你哋叫我哋放，係。你想我哋點？你想我哋點？係都係派 Pythagoras 嘅10份 YouTube 會員，thank you。哇，5000 bit Omakase 都係5000 bit，thank you very much。睇咗好耐葉片，新一年先跟 Live 大力尊重及支持 Tiff 姐同大哥。Thank you very much，thank you。Terry 嘅50蚊 Super Chat，整翻個利是仔高興下先，辛苦晒。多謝。日文動怒，睇落應該係辛苦了。卡清嘅14個月，thank you very much。情勒是少數，唔好在意嗰啲情勒是少數，唔好太在意嗰咁有啲人。可能都係搞笑咁講嘅啫，不過就篤中咗 Tiff 姐咯。excuse me。
冇得黑 tip 姐可以黑大哥嘛？唔可以。今日個 text to speech 應該係淨係 bit 入咗去 ，YouTube 都入到，但係 VIPQ 唔知點解入唔到。K Lun 19個月 ，thank you very 辛苦 much。晒大哥 tip 姐。你見點啊？米六地精100 bit，thank you。原來我個黑人小朋友主係導火線，sorry tip 姐。邊個係黑人小朋友主啊？什麼東西 ？Loser 100 bit，thank you。2021年開始識大哥同 tip 姐，雖然唔係次次都出現，但係都知道兩位好耐都冇唞過，辛苦晒。多謝 Loser 嘅100 bit，thank you，thank you。阿手158蚊 Super Chat，thank you。我家姐睇緊台，所以我唔敢貨太貴。明白大家覺得呢個係一個玩笑，但多一個玩笑講太多次就唔好笑㗎啦。你貨158蚊，所以我唔敢貨太貴。明白大家覺得你貨呢個係一個玩笑，但158蚊，你多一個玩笑話唔講太多次就唔夠膽好笑㗎啦。貨太多，阿手，多謝你，thank you very much。使唔使要個 break 先？使唔使啊？你 O 唔 OK 啊？你幾好嘛？SAO fuck here， 真係知道你哋有幾辛苦，我係真心想你哋放多啲㗎。SNO fuck， 你咁樣考試唔掂㗎 Curtis。O 字前面係 N， 知唔知？Rachel 158蚊 Super Chat，thank you，thank you，多謝多謝多謝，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企王嘅50蚊 Super Chat，thank you。以前有句話，一次好笑，兩次無聊，三次按 L9，搞基例外。不過係時候需要買啲搞基例外。憑咩啊？憑咩搞基例外 ？KMHK 嘅25蚊 Super Chat，thank you，thank you。煎皮貼姐，辛苦了，加油！多謝 ，thank you very much。Grandma good 㗎，梗係啦。G 一次就好笑，兩次就無聊，三次就 out L79㗎啦。Peace 貼姐同梁小一樣，作為幕後值得更多 credit。Tiff 姐同梁小一樣，作為幕後值得更多 credit，真係認同。但係原來呢一次嚇點講咧？你講啊！我覺得有陣時就係其實唔需要呢個 credit 咯，因為已經盡咗力，已經做得好，然後有人欣賞，其實係已經夠咯。但係你一句説話可以好求其咁樣講到出嚟，但係你聽嘅嗰個人係可能係覺得你一句就轟中佢嘅心坎，淹沒晒所有努力。你真係講乜都得，你淨係唔可以講話我哋唔努力咯。你淨係你講乜都得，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哋唔開台咯。即係我諗嚟諗去都諗唔到，我哋一個禮拜開3日台，係嗰3日嘅晚飯，我哋都冇得約朋友㗎，我哋都冇得約屋企人㗎。是。我哋翻嚟香港本身係探親㗎喎，本身我哋係同屋企人可以相處㗎喎。係。你真係講乜都得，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哋唔開台咯。知道未？你想我去緊旅行都照開俾你係咪？我已經上次之後我決定咗唔㗎啦。我哋開咗之後有幾多人睇啊？我上次開完之後覺得唔使㗎啦。唔係我哋嘅問題啊嘛，係觀眾唔需要呢一個內容啊嘛。True。咁咪唔做咯，然後但係呢個唔係屌票喎，係純粹我哋研究完嗰個支出同個得着嗰個比例之後，覺得呢一樣嘢係唔應該做咁樣啊。咖啡缸佢話順水路過啊，老實講大家都好努力生活，而直播主為咗做到準時開台，放棄好多嘢，真是 thank you。冷靜回應，唔需要當啲觀眾係仔女，你係阿媽阿爸咁偉大，你哋都有利益，佢哋都為咗好多觀眾啲錢啫，係咪啊？如果你睇嗰啲人係咁嘅話，唔代表所有人做呢樣嘢都係為咗呢樣嘢咯。係咧。我哋就係當觀眾係仔女咯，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哋就係當觀眾係仔女嘅。講太多次就唔好笑，真是。V 陀仔38蚊 Super Chat，大哥 Tip 姐唔好咁嬲，辛苦了，希望 Tip 姐 X 完舒服啲。屌完舒服啲有冇啊？都係 V 陀仔，
米高100作 bit，為觀眾表示唔使開咁多台，你哋有自己生活緊要好多。我真係冇諗住出聲嘅。係啊。你見點？咁你繼續咯。嗯。Vampiro 500 bit，thank you，thank you。小弟上年 recap 睇咗大哥953條片，一直都大力支持尖皮尖嫂。大哥之前講過，時間永遠係人最珍貴嘅嘢，所以你哋都應該要下放下假去度過屬於你哋自己嘅時間。我唔係得1000條片嘅啫咩？多謝 Vampiro 嘅500 bit，thank you。Rumble 嘅38蚊 super Apex chat，thank 時期 you，thank 已經 you。每條片都睇，一直默默支持，加油辛苦陳。辛苦晒，thank you 你。Zebra 100 bit，thank you。上車一波，講真掛住還掛住，假係要放，頂多咪睇之前啲 foot 咯。我唔信你次次睇晒，大哥 TV 放假刻不容緩。刻不容緩，一路都有放嘅，都係 Zebra 100 bit。Green Man 158蚊 super 平時唔多留 chat，thank 言，淨 you。係當電台聽加油講一次就好笑，兩次就無聊，三次就安 L79。多謝 Green Man，thank you，thank you。MK Rush 100 bit。仲記得上次 fans meet 到尾聲，大哥問我哋仲有咩想同佢講，我真係最發自內心講咗句：快啲去旅行，同 Tiff J 放下㗎啦。我諗大家都係明大哥去咗 Tiff 旅 J 行咯辛苦嘅人即刻就就自着下。就係即刻去。最憎人叫我全名。 G 依次就好笑兩次。呢個睇咗都係10蚊 super chat，14納米。辛苦晒大哥，辛苦晒 Tiff 姐。上年下半年睇求我 YouTube 精華先開始入坑追原諒係冇用㗎台，都對唔住大。多謝你嘅100 bit。其實 Tiff 姐分咗個老公俾我哋，好偉大的鬧佢啦。佢抵鬧㗎，但係唔好太嬲。佢抵鬧㗎，但係唔好太嬲啊！佢話 Tiff 姐識羅屈嘅 Tiff 姐識100 bit，thank 路 you。阿峰 B B G 100大家乖 bit，thank 啦，唔好再拎呢個嚟懶搞笑啦。Jimpy 一 pray 細路放低少少小旗點做到蜜月基金。 you，thank you。大家乖啦，唔好。 I am 該鬧就要鬧口人辛苦義嘅50蚊 super chat，thank you。Long One 3個月。雖然做會員唔耐， YouTube，thank 但 you 都睇咗好耐㗎啦。感謝。Virginia 嘅30蚊 Tiff super 姐 chat，佢話辛苦陳請你飲珍珠請奶茶。你飲珍珠奶茶。Yerusalem 嘅1年訂閱，thank you。叉燒包， So Tiff 姐，佢話我代嗰位哥兄弟每同你道歉我相信佢都係講下笑抽下水，唔係認真俾説話你哋聽嘅。唔係認真俾説話我哋聽嘅。佢話都係叉燒包1000 bit，都係 MK Rest 1000 bit。你班友反省下。啲 Tiff 姐尖識路，皮同啲尖皮佢好同佢好啦啦。。咩叫啲尖皮同佢好啦？我屌嚇鬧我就好啦！哇！你個人渣。辛苦晒大哥 Tiff 姐 Klan 提起廁所。 100 講翻樣好笑100嘢 super 先。 chat，剛才開住電視睇直播，去廁所，突然聽到好大聲，即場嚇到衝翻出嚟。即場嚇到衝翻出嚟，都係你嘅100蚊 super chat，thank you，thank you。艾登成100煎 bit，thank 皮 Tiff 姐 you，thank 見到你 you。哋放完假精神咗好多，2年無間斷直播3日唔開台期間要翻工要做 research，respect 想放假就去啦，決定好幾時到蜜月就去，我同其他哥布冧都會掛住你哋 Tiff 姐分咗半個老公俾大家機就珍惜啦。冇啊。決定咗唔會話俾你聽㗎，係啊，冇啊。到放嘅時候先至講，冇啊。暫時未有，係啊，係暫時未有。其實明白工作時間相對自由嘅職業係反而容易差盡自己，加上有時好難客觀審足自己嘅成果，就想更加努力，唔好俾少數影響自己啊！加油！ Thank you，thank you。文字通，威化1000 bit，thank you，thank you。辛苦晒兩位，你哋開台已經你勤力到爆，也感謝令我每次食飯有得加餸。有得加餸，威化多謝你1000 bit，thank you。繼續之前可唔可以去個去廁所1212先啊先梳理下個氣氛再繼續。你使唔使去個廁所啊？啱啱開玩笑個個，你係唔係應該自己道歉呢？咁又唔會記得個名嘅，唔會記住個名嘅，都係 Oscar 10蚊 super chat。Mimi 嘅95 bit，thank you。第一次買 bit 唔知點整，少少心意不成敬意 plus take a rest。 Thank you very much，多謝你。開個先啦，開個先啦。你見點啊？佢一呆咗咁樣啊！唔係，因為你覺得我可以點，係咪？你覺得我可以點？即係我就係有情緒啦，然後係我就係要冷靜啦。我咁錫啖咯，嚟啊！我錫啖嗱。係。